阿爸，你唔好走住啊！你份遺書未寫完㗎，阿爸，你唔好走住啊！哈老文，我哋一文一武，你走咗我點算啊？我哋嘅上市公司計劃咧，你唔好走啊！阿爸，阿爸，我哋嘅上市計劃啊！阿爸。通知翻嚟，你陽壽已盡。見你平時幫咁多人破地獄，冇功都有勞，而家俾個 special offer 你。有個跨界破地獄委託，翻去幫翻幾個人，你就可以 fast track 去極樂世界。有你傻啦！吓，咁都得，死都得啦！師爺啊，曹師爺，曹師爺出嚟顯靈啊！曹師爺啊，你快啲出嚟顯靈幫幫手啊！曹師爺，曹師爺，哇！曹師爺啊，你上咗嚟真係好啊！你知唔知我哋呢排好慘啊？而家我哋嘅生意啊，俾塔羅牌、身心靈、占卜、易卦搶晒啲生意啊！我哋而家嘅米鋪生意下滑得好緊要，占卜啊咪亦都越嚟越少啊！你有啲咩好嘅路數、好嘅方法話俾我哋聽啊！哇！呢啲米越嚼越香喎，你應該造福香港嘅市民，搞個送米上門服務，咁咪掂喎！係喎，祖師爺，多謝晒你啊！多謝祖師爺保佑，多謝祖師爺保佑，多謝。OK 嘅啦，你休息一陣先。客人啱啱做完中藥太空船排毒瘦身療程，快啲斟翻杯靚水，等佢排一排身體啲毒素先。咦？我部水機咧，點解淨係得翻個水龍頭？部機去咗邊啊？咦？我部水機咧，究竟去咗邊啊？施主，冷靜啲先，等我而家即刻幫你召喚送水巴翻嚟，幫你解決佢啦。喂！等我睇下先，部主機咪裝咗喺度咯。唔怪得你嘅，我呢部咧係隱藏式電解水機，你直接喺個水龍頭度撳出嚟飲就得㗎啦。我聞到有商機啊！我聞到有商機。你邊位啊？我係冇俾運輸耽誤嘅大健康產業達人。我聽講呢度有全港首創嘅太空船，保濕排毒減肥，全部都搞得掂。而我又有營養蛋白粉，加埋輪輪之維他命 E。但係我哋可以點樣合作呢？咁就啱啦！你用最靚嘅水沖你最靚嘅蛋白粉，你最靚嘅客人做完太空船療程之後沖俾佢飲，咁咪合作到咯！恭喜你完成任務。嗰邊就係極樂世界，咁呢邊咧？陽間。吓？你真係破地獄翻嚟啊！哇！好彩頭先着住一對帶麻整嘅赤腳鞋，鞋頭夠闊，唔會捉腳趾，舒服到飛起，由陰間跑到翻嚟陽間，着草都快啲啊！不過頭先破地獄長跑真係好鬼攰啊，夠玩都出翻嚟啊！老豆，多得你破地獄全男唔全女啊！破地獄我就唔識啦，但係咧我就做咗10幾年痛症啦。等我用解剖學再加埋鐵打，實行你個中西合璧，所有關於肌肉問題嘅痛症對我嚟講完全零難度。等我幫你鬆下啦！文月，你老豆上次話中意嗰個長身位咧，好彩仲未有人買。不過話咁快又升咗1倍咯喎！嚇，又升？咁仲買唔買一個啊？衰女，梗係買啦！新前規劃仲有特價添啊，買多幾個添啊！梗係買多幾個啦，仲有銀行按揭1成首期，每日供款70蚊就可以做另類磚頭業主咯喎！買多幾個有着數啊！喂，咁開心，不如大家啤啤佢先啦！哇，大佬咁好飲嘅，真係幾千年都未試過喎！你要唔要試下？
梗係啦，呢隻最新嘅海鹽手工啤酒係全國5大精釀啤酒廠最新釀製出嚟㗎，嚟緊仲會有好多新嘅口味添啊！燒啲俾你哋啦，包你哋未試過啊！喂，哈佬文啊，你而家還陽翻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你陰陽兩邊走啊，你個意外死亡率嗱高達300%嘅喎。不過好彩，而家我哋公司咧有一個叫破地獄綜合保，你而家即時投保，仲可以送翻對着草鞋俾你㗎。Maggie 你太離地啦 ，Halloween 啊係需要呢一個咧復活者醫療附加保障啊！而家投保嘅話，首年保費仲有8折添啊，仲送多一對紙紮公仔啊，連陰間小姐都話好㗎。呢陽間嘅福利連我哋鬼工都有，咁被盜竊追殺第3者責任險有冇先？有，而家投保仲送3斤紙錢添。係咪溪錢都收㗎？梗係收啦，飲杯先啦。cut！今次呢條破地獄植入式廣告片簡直冇得輸啊！今次幫大家搞咗個 B2B Buy Now Pay Later， 錢可以每個月慢慢還。下次揾埋我融資，搞多間陰陽跨界廣告公司，掂啊！427兆安廣場，一齊嚟破地獄，耶！